大家好，今日又係介紹水晶嘅時間啦。今日介紹嘅呢條，好似士多啤梨咁嘅入邊，幾靚，好濃色啊呢條。係啦，咁佢係咩嚟咧？咁佢就係草莓晶啦。咁而草莓晶又有咩用咧？咁喜慶嘅顏色，當然同心情都有關係啦。佢可以令你嘅心情咧開心愉快啲嘅。咁除咗呢啲心情開朗咗之後，當然啦就會有埋呢個桃花運啦。咁桃花運嚟講咧，佢係專招一啲正桃花翻嚟嘅，就係幫你揾啲正緣啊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揀桃花嘅水晶咧，我非常之建議草莓晶嘅，因為佢價錢又抵玩啦，係啦，咁功效又好啦，咁樣嘅。好，我哋度一度呢條嘅 size 先。哇，11.1mm，非常好。好啦，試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，男仔女仔都戴得嘅呢個 size，戴咗都幾靚嘅。上手唔錯，女仔會更加靚嘅呢個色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呢條就係招正緣嘅草莓晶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可以幫我 like 同 share 啦。咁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個 YouTube channel 嘅，我哋會有疊珠嘅日常嘅，帶你哋去玩啦，去食啦咁樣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